Enoch 係咁出貨 ，LPCC 又係咁出貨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等咗好耐嘅蝙蝠俠嘅一個配件啦，額外加嘅配件係貨翻佢嗰隻黑夜騎士歸來嘅。咁佢有個袋啦，呢、這個就其實係 Figma 帶嚟嘅。咁 Mezco 嘅係好經典有呢啲袋啦。咁而 Enoch 都知道啦，配件包就必須揾個袋裝住佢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佢正式嘅其他玩具都應該要咁玩啦。係啦，一定要放到咁大啦。額外嘅兩個嘴啦，一個就係咬牙切齒啦，一個就係有少少冇露齒、少少露唇嘅嘴嚟嘅。咁呢兩個嘴就係額外可以換翻落去佢呢個嘅頭度嘅。我以前買過另外一間公司嘅配件啦，都係蘇過換過佢哋個嘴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價錢平好多啦，官方出嘅。咁都係俾你換翻個面型啦，係啦，換咗就係咁樣樣嘅。第一個嘴咧，第二個咧換咗一個擘大個口嘅咧，跟住一個空嘅頭盔咧，佢都會配翻俾你嘅。官方嘅一個背包啦，嗱，我以前咧都開過一款3D 片嘅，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呢款嘅背包嚟嘅。咁官方咧就再靚啲啦，就有做咗啲絨嘅質地喺入邊嘅。嗱，呢個咧係等你唔好刮花佢呢個背脊咯，而 3D 片嗰個就冇嘅。咁呢個就真係官方嘅分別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平好多啦，都係8蚊啫嘛。我之前買到嗰個成幾百蚊啊，係啦。咁你套落去咧就好 fit 嘅。咁跟住官方咧係有多一塊嘢係俾你換嘅。雖然我唔覺得呢兩個嘅設計有咩分別啊，都係磁石嘅設計啦，係啦，個胸口嘅設計一樣嘅。咁但係呢個係新嘅，係啦，我覺得基本一樣嘅，擴翻上去嘅，係啦，咁就可以 fit size 去做呢個佢跳呢個嘅，可以配翻嗰支槍啦，配翻嗰支波動槍啦，同埋佢呢個碌係可以配翻佢跳呢個嘅香港嘅 ICC 定 IFC 啊，佢呢個係跳 IFC 啊，係啦嘅一個片段啦，有阿希哥啊、陳冠希嗰個喺入邊客串，佢喺上面跟住跳落嚟嗰個大廈啦，就係呢個碌噶嘛，呢個造型啊嘛，呢個背包啦，成個配件包最重要嘅就係一個有鐵線嘅袍啦，因為佢本身個袍咧就冇鐵線，佢因為強調一體化，有鐵線嘅袍始終冇咁象徵，但係蝙蝠俠即係要造型啊，必須要有呢個鐵線嘅袍啦。冇鐵線嘅袍，你點樣去講唔過去嘅呢件事？係啦，所以佢都會有翻呢個鐵線嘅袍啦，可以有1、2、3、4、5、6條骨啦，咁一樣都係咁裝翻上去嘅啫，翻上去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擺造型啦，好過佢嗰個原本嘅袍啦。因為原本嘅袍咧就真係一體式咯，因為你要做一啲普通就咁擺好咗嘅，其實就佢會靚啲嘅。係啦，因為佢冇骨啊，但係有骨嘅袍咧，你就可以做一啲黑夜騎士飛翔啊，或者真係做一啲風嘅擺動啊。係啊，你唔需要靠捲啊，佢都可以頂得住啊，有鐵線啊。係啊，咁當初就係啊，好明顯係成本嘅問題啦。佢呢啲嘢就額外出咗個包去滿足你啦。咁你問我嘅話，買低呢隻蝙蝠俠呢個配件包，一定要買，同埋都唔貴啊，官方嘅真係唔貴嘅嘢，就真係可以買嘅。同埋起碼個嘴係冇色差嘅啦，因為之前你買其他版本咧，個嘴係有色差嘅咁樣嘅。咁最後啦，冇嘢講啦，就係要買啦，冇乜特別。